大家好，我係雞腿貓，今日咧就嚟到灣仔中菜館度飲茶。依家好多嘅茶樓、酒樓啊，都做緊7蚊、8蚊、9蚊嘅點心優惠。灣仔呢間中菜館都唔例外喎。今次呢個點心優惠，每日嘅朝頭早10點去到晏晝4點都有嘅。我哋朝頭早10點半鐘過到嚟，現場已經見到好多人喺度飲緊茶啦。嗱，去到現場，酒樓職員問我哋飲咩茶之後，咁就安排位置俾我哋坐啦。咁中菜館因為係稻香集團旗下，所以我哋現場都會見到呢一個自助加熱加水機嘅，撳個掣就會加熱同埋加水。喺呢度飲茶就係20蚊茶位，不過沖茶呢個環節就要自己搞掂啦。呢一張就係中菜館7、8、9點心嘅價目表，右手邊見到嗰啲孖寶呢，成幾百蚊就唔使理佢嘅。7蚊、8蚊同埋9蚊嘅點心，佢都好清晰話俾大家聽有啲咩款同埋有幾多件喺裏邊嘅。雖然佢有個價目表俾大家睇，但係落單嘅時候，大家都需要用電話掃描台面上面嘅二維碼落單。喺我哋入座前，職員就強調我哋用餐時間係個半鐘。咁我哋今次一行4人過嚟飲茶，其實個半鐘係足夠嘅。不過佢哋點心嗰個上菜速度就慢咗啲啦，都隔咗大概10零20分鐘到。第一款上到嚟嘅點心就係呢一款香煎豉椒牛肉包，8蚊2件都幾抵嘅。嗱，個包呢就係咁大啦，賣相都可以。嗱，我哋打開個包，見到有啲牛肉碎同埋有啲青椒喺度嘅，咁食落去個味道都幾香口嘅。接住落嚟嘅點心都幾抵食嘅，叫做香煎櫻花蝦腸粉，本身7蚊有8條，不過呢現場見到呢款腸粉佢俾咗成10條咁多啊。你又可以叫職員俾啲甜醬同埋麻醬你點呢個櫻花蝦腸粉食嘅。仲有一款好抵食嘅點心叫做鮮蝦蒸韭菜餃，7蚊有3件，而每件呢都幾大隻嘅，裏面個餡呢就係咁嘅。之後上嚟呢款點心係奶黃千層糕，都係一樣幾抵食，8蚊3件啫，食落去冇咩特別。估唔到佢哋灌湯餃9蚊份啫，平時我哋出邊食灌湯餃價錢都起碼40、50蚊啦。個湯除咗有隻餃之外，仲見到有粒瑤柱喺裏邊。嗱，最後隻餃裏面嘅餡料主要就見到有豬肉同埋冬菇，以9蚊呢個價錢嚟講，其實真係冇得輸嘅。然後再上嚟嘅點心就有呢款鮮淮山蒸鳳爪，呢度一份只係8蚊，咁呢度一共都有4隻嘅鳳爪，食落去呢都幾入味嘅，而鳳爪個底都晾住咗啲淮山喺度。估唔到佢哋呢度仲有南乳炆豬手食嘅，9蚊一份嚟講呢，佢個份量都算係咁。豬手我哋數到一共有6嚿，以9蚊呢個價錢嚟講，其實真係冇嘢好投訴啊！我哋仲叫咗呢款懷舊手工糯米包，嗱7蚊2件，咁如果你想食得飽肚啲嘅話，可以點呢款點心。我哋仲點咗呢款香麻芋酥糕，8蚊2件。嗱，睇賣相，相信呢個芋酥糕就炸過嚟嘅，面上面見到好多芝麻粒啦。而食落去裏邊就有香芋喺度。我哋喺度飲茶，仲叫咗呢款大良炸鮮奶，9蚊2條，食落去味道同出邊食到嘅大良炸鮮奶就差無幾。我哋最後仲叫咗呢款點心椰蓉鹹蛋黃流沙包，價錢都幾抵食嘅，7蚊有3個。見佢呢個流沙包面上面呢都滲咗啲椰絲喺度，打開佢呢就有啲鹹蛋黃流沙啦。咁如果趁熱食呢，個味道係更加之好。最後我哋食咗1個鐘左右就食飽走人啦，一共食咗11款點心，連埋茶位加1服務費，總共要俾213蚊。嗱，最後少少總結就係今次我哋嚟到灣仔中菜館度飲茶，嗱，人均只係53蚊，其實都幾抵。點心嘅出品整體都 OK 嘅。嗱，上次嚟呢度飲茶都只係17蚊茶位，咁冇諗過隔咗一排呢，佢哋茶位加到去20蚊。嗱，今集呢就去到呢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